象最深刻就係我哋犯規或者係我哋唔入嘅時候，我哋都會鼓勵我哋個隊友講話防守做好，因為我覺得防守係最重要嘅。我哋防守做好咗就會贏得呢場比賽。所以我覺得最深刻嘅印象係呢個。有冇話最想感謝邊個呢？我最想感謝係 Miss 啊，因為 Miss 佢喺我就係狀態好低落嘅時候，佢都會鼓勵我啊，叫我調整翻個狀態啦。所以我覺得我最想感謝嘅係 Miss。咁想問下你今場比賽最大嘅收穫係乜嘢啊？最大嘅收穫梗係冠軍啦，因為呢個冠軍係我哋付出咗好多努力先係得到嘅，同埋係我哋好齊心一齊得到嘅冠軍。所以我覺得最大嘅收穫係呢個。唔該晒你。唔使。想問下你呢，今場比賽印象最深刻嘅一幕係啲乜嘢？最深刻一定係就係、我哋同鏡皮嗰啲比分一直都好緊啦，好緊。然之後就係有隊友企咗出嚟，然之後係打開咗一個三分波，然之後咧就係、一直個勢一直都向上漲啦，然之後士氣大增，然之後就令到我哋係可以 keep 住，然之後奪冠咯。同埋想問下有冇話最想感謝邊個呢？最想感謝一定係感謝 Miss 嘅，因為 Miss 都係一直都係即係唔怕辛苦啦，然之後將自己所有嘅都教晒俾我哋咯，然之後就第一係感謝 Miss。同埋想問下你今場比賽，你覺得即係除咗可能冠軍啦，你覺得最大嘅收穫係乜嘢呢？最大嘅收穫就係、我哋同隊友一齊拼搏嘅嗰一份心咯。係，唔該晒你。唔該晒。你今日拎咗冠軍啦，你而家心情點樣呢？十分之興奮啦！咁可以球員可以再一次頂住壓力，就算落後緊嘅情況下，都可以反超捱翻比數，捱到最後攞冠軍，所以都係非常之開心嘅。咁對於可能未來啦，你學校嘅體育呢個籃球嘅教育啦，你有冇啲咩即係實施改變一啲嘢，或者有啲目標係點樣嘅呢？我覺得其實目前嘅方向都非常之好啊！可能同學們都有好多嘅運動項目去參與啦。咁其實喺運動項目上面，大家都係要學到嗰種刻苦嘅精神同埋永遠唔放棄嘅態度咯。咁你有冇咩想同今日嘅隊員講呢？你哋已經好努力，你哋非常之好，你哋嘅精神希望你哋嘅師妹可以繼續傳承落去。我哋馬精神。好，唔該晒。